師傅咧就話咧，佢唔會偷懶嘅，唔係淨係叫你哋咧係去做呢啲咁樣嘅大龍啊、小龍嘅。跟住落嚟咧，佢咧攞出呢個咁嘅道具咧，咁我就知道咧，就係、全晚裏邊咧一個嘅重點項目啦。大家真係有緣啊！今日嚟到我哋呢個天后寶誕廟會，因為唔係真係咁輕易睇得到㗎嚇。全香港只此一家，別無分店㗎。就係我哋一個嘅軟骨功，睇下點樣穿過呢一個嘅金剛圈啊！一齊俾掌聲，師傅去運緊氣功㗎，而家唔好睇佢咁輕易啊嚇！數十年嘅經驗同埋鍛鍊，一直我哋掌聲唔好斷啊！一路俾鼓勵佢嘅，等佢咧係穿過呢個金剛圈，準備好晒你哋啲手機啊、攝影機啦嚇！呢個絕對唔簡單嘅一個嘅氣功嘅示範，軟骨功，好嘢！真係有緣先可以見到㗎，唔單止前面可以穿過，後面都可以穿過㗎。大家睇下啦嚇，你嘅氣功冇翻數十年嘅鍛鍊咧，都做唔到呢個咁嘅動作㗎。唔單止係金剛圈喎，最精彩嘅仲有一個木製嘅水桶啊！你見到我見到你就係呢個綠水桶啦。咁究竟葫蘆裏邊賣咩藥咧？我哋睇睇師傅點樣穿過去啦。同樣都係要運氣，用氣功。加上軟骨功，慢慢一步步嚟，唔可以心急嘅，一路用掌聲同佢打氣。好啦，我哋一齊睇睇師傅一個坐咗喺上邊嘅動作，一下子突然之間躺平咗身軀，係啦，唔見咗佢添，原來跌咗落個桶嗰度啦。現場嘅觀眾朋友似乎咧有啲緊張喎，亦都有啲擔心，究竟我哋師傅能唔能夠出翻嚟咧？咁我哋唯有靠掌聲嚟到去幫佢打氣啦。我哋成功咁樣出翻嚟啦，所以你哋唔需要擔心嚇。哇！呢個動作好危險啊！完全睇唔到個頭啊！睇到隻手喺下面已經見到啦。
再落力啲俾掌聲啦，等佢可以成功咁樣出翻嚟同大家見面。因為我哋其實都為佢而擔心啊，究竟佢可唔可以喺下邊走翻出嚟？我哋滿腹都係疑問喎。見到師傅仲可以行路嘅，咁我哋咧先至心安啲啦，係咪啊？點解要行咧？其實有原因嘅，因為唔可以一下子走出嚟㗎，我哋一定要慢慢咧，一步一步咁樣先至可以。再運下氣，令到自己嘅身體咧係慢慢好嘢走翻出嚟嘅。我哋林哥師傅感謝大家對佢嘅熱愛支持，好多謝晒。哇，係咪好緊張咧？成個頭縮咗。